你留意啦，嗌出嚟，大聲啲，呢一招我師傅教，你條腰應該冇事㗎啦。哇，鬆晒！冇乜嘢嘅話，我走先。蘇小姐，你搞咩啊？輝哥，唔係我唞唔到氣喎。阿輝哥，其實咧，我每次見親你咧，我都覺得你係好鬼死型仔啊！你放手先。啊，唔係啊，阿輝哥，上個禮拜咧你冇嚟到咧，我真係好擔心你有事。我屌！搞咩啊，蘇小姐？搞咩係啊？搞咩啊？搞咩啊？我走先。